橫掂落咗嚟啊，費事翻上去啦。喂，聽講天地人啲雞髀好正噶喎，食油菜啫，話人吞啊！唔係啊，我話打冷好啊。打你個玩魚撲啦！唉，你哋留低度商量啦。喂，咁食咩啫？食屎行啦！嚟啦，嚟食嘢啊，唔使祈禱啊。成日喺學堂食埋啲大鑊飯，食到胸肌、腹肌、三角肌都冇埋，遲早餓過個肌肉。即刻基佬，我話烏 Sir，成日恰我虧，食嗰啲豬手翻去用翹手加我金佢啊！唔使食佢噶，你班豬仔喺學堂輸出嚟宵夜啊！唔該你哋唔好牙文牙武啦，如果俾阿 Sir 及到啊，嗰陣你結個好友啊！你哋又唔使亂，我幫你哋夾住噶啦。不過我哋做生意嘅咧，唔會咁唔識做，開口問你哋攞暗口費嘅。係你哋啲師兄識做，次次食完咧，啲師人醒翻2嚿水俾我哋做貼士嘅。咩意思啊佢？伙計，呢度冇錢俾㗎。好，嚟。喂，兩位大佬，對唔住啊，有咩要啊？有個生炒骨，哦，班死賊啊！有個啫雞，哦，得，即刻嚟啊！生炒骨，啫雞啊！超咩啊？唔信超啊？咩啊？我就叫吳順超啊！兩位大佬，喂，你班豬仔啊，快啲嗱嗱聲食完就掹啦，咪喺度搞事啦，喺度立亂扮阿 Sir，俾阿 Sir 及到係踢你哋出口啊！對唔住啊，對唔住。大細超，兩客打邊爐，喂，開快啲嚇，俾人趕住要行啲嘅。好，得。一陣食完宵夜，我送你翻屋企咯喎。唔使啦。我單身寡老豆，咁早翻屋企都唔知做咩好喎。咁好啦。烏 Sir，超哥啊，呢輪有冇見嗰啲豬仔出嚟宵夜啊？豬仔？冇啊。哎呀，有啊，仲食霸王嘢添噃。不過諗落啊，好似冇啊。大細超啊，咁你記唔記得嗰隻豬仔係點樣㗎？烏 Sir，你真係灰鞋㗎啦！嗰啲豬仔個個都曬到黑古勒特咁樣㗎啦，食嘢又頭耷耷，我點認得啊？你萬事唔使咁緊張，個 BB 仔送咗去孤兒院，翻嚟有人照顧，你放心。林林對你係有感情嘅，唔係佢唔會咁嬲嘅。等佢消咗啖氣，同佢解釋下就冇事噶啦。係佢冇事，不如佢老母要6啊圍走，佢又唔掂咧。所以我哋要設辦法揾多啲錢啦。揾鬼揾馬咩？去搶啊！唉，邊度使搶啊！我有一個朋友啊，佢又介紹我替鬼佬去收租啊，人工幾高㗎，佢仲俾咗啲本錢我，叫我開小販檔喎。你個朋友幾有人情味噃？梗係啦，窮人梗係幫翻窮人㗎嘛，邊似得嗰個有錢佬啊，知條黑路你行啊，係咪？義氣搏義氣，收租嗰份工咧，我已經同佢哋講好咗啊，預埋你嗰份。點得啊！我日日都要翻工。切，你掃街唔使成日去掃噶嘛。嗱，雖然收租咧係日日去收啊，但係冇時間限制嘅喎。咁我哋可以收咗工一齊去收咪得咯。你啊得嘅。睇得多腳毛，唔睇得好惡做。橫街有個摩羅叉，佢一個隔夜茶。烏鴉叉，我你媽叉，係佬都話佢渣。我怕，你咪話佢黑面啊襯白牙。阿蘭唔使驚啊，死靚仔，咁好唱我唔可以廟街唱。好聽啊靚，好聽。小姐話唔好聽啊！你以為啦？佢想我唱多次添啊！咩話？你企喺度唱俾我聽，大聲你唱俾我聽啊！都咁啱啊！揀咗佢未啊？德叔請你話。留翻請老媽子啦。